大家好，上個月咧就出咗條片咧，就喺世界級建築物內一間高端餐廳飲茶，咁個價錢咧都令到我幾驚喜下嘅，咁就嘆得好滿足。咁當時咧就見到餐廳做緊 promo 一個選主菜贈配菜嘅一個名為專享星廚私宴，咁啊睇咗之後咧內容都幾心動啊我，咁就諗住等三鋪生日嘅時候咧，我就會 book 呢一個餐。咁啊食咗啦，今條片就嚟同大家分享。咁上次飲茶點解飲得我咁滿足呢？就因為個環境令到我有嘆嘅感覺。仔同新抱今次嚟到呢都話個環境好唔錯啊。至於價錢呢，咁雖然係深圳啦，但係相等於香港同級嘅呢一個點心呢，都起碼近百啦。咁而我喺呢度呢，去之前我都諗住起碼都40-50蚊一個點心噶，點知呢係30零蚊啊，所以我都好有驚喜。咁我哋唔係坐大廳，我哋坐咗包廂。喺我訂位嘅時候，經理知道我係慶祝生日呢，佢就話安排個房間俾我哋，仲話會幫我哋佈置埋。咁我哋先嚟睇睇個餐呢係咩價錢，同埋食啲乜嘢。咁呢一個餐呢就選主菜贈配菜，咁啊先揀咗主菜先，配菜呢就10樣嘢嘅。咁第一個呢就王府午宴，248蚊位就限午市，3位起。咁呢一個呢就係蠔皇包普扣肉醬，第二個呢就王府精品298蚊，3位起。咁呢個呢就冇寫明午市或者晚市呢，我估係兩樣都得啩。咁呢個係茅香黑松露墨西哥鮮包，跟住第三款第三個價錢係王府經典2位起，燕麥海參黃燜翅，跟住再另外一款呢就係王府王牌498。又係2位起，咁呢個呢有3個選擇嘅，就係花膠黃燜包翅、金湯燕麥煮遼參，跟住就係黑松露金沙官燕。咁到另外一個價錢598噶啦，就係王府招牌2位起嘅，就滴珠鮑汁原子荷葉翅。到王府金鑽啦，就688，又係2位起。688呢有2款嘅，金鑽龍膠燴大包翅。另一款呢就係茅香黑松露九頭元首糖吉包。咁到最後一個呢就王府至尊啦，呢個最貴嘅788，2位起。咁啊生拆蟹肉黑松露乾撈翅。咁啊2位呢就係要嗌埋同一款嘅喎，就唔可以一款一個嘅。而家呢就嚟睇配菜，第一樣呢就前菜，前菜都有11樣嘢揀嘅喎，咁我就唔逐樣讀啦，咁等大家如果有興趣訂餐嘅時候咧，就自己睇自己揀啦。咁內容呢，酒樓時不時都會更改嘅，我食嘅內容呢，就已經同而家網上面呢一個菜單呢就唔同咗啦。咁啊睇翻我微信訂單嘅內容啦，咁我前菜呢，就係揀咗雞頭米山楂魔方，咁雞頭米呢，就係我哋叫慈實啦。咁我揀呢個嘅原因呢，就覺得係幾特別同埋都有益咯。咁另一個前菜呢，就係松露蜂蜜板栗鵝肝，咁呢個就好簡單啦，鵝肝吸引咯。到魚類嘅內容大概呢就冇改到，我揀嘅呢就係白根沉魚唇。到蝦蟹類咁就改咗少少，咁有時呢就要按季節嚟改嘅，不時不食。咁我揀嘅呢就係軟殼蟹。到貝殼類睇落呢就冇乜點大改，我揀嘅呢就係鹿角貝。到燒臘睇落都係冇改，我揀嘅呢就係鹽香雞。融合菜就好多款揀啊，但係398蚊嘅餐呢，我揀到盡呢都係只可以揀到肥腸煲，好啱心水嗰啲呢，就要498蚊嘅餐呢至可以揀到。咁到時疏，咁而家個菜牌呢就係改咗嘅，我當時係有雞油豆苗嘅，咁我揀咗之後呢，個經理就微信我呢，就話雞油豆苗呢就已經冇貨啦。換咗板藍根菜苗係新出嘅，咁呢個我未食過，好有新意啊！我覺得我中意啊，咁啊揀咗啦。到主食內容就冇改到，我就揀咗個安格斯牛鬆炒飯。到點心我就揀咗小籠包，水果呢我就揀咗湧泉蜜柑。咁而家嘅菜牌呢又係冇咗啊，又係季節啦。咁而家又改咗西瓜，咁啊落晒單啦。點知粵菜王府嘅經理咧就微信嗰度話我知魚唇係辣嘅，咁辣嘅就唔掂啦，我哋成家都唔係點食辣嘅。咁除咗魚唇之外咧，我又揀唔到其他嘢咯喎。咁唯有咧就改成498蚊嘅餐啦。咁啊再一次俾菜單，
咁前菜就唔變啦，都係嗰兩樣嘢啦，山楂魔方同鵝肝。主要咧就主菜就揀嘅範圍咧就擴大咗。魚咧我就換成20年老菜寶焗東海大黃魚。蝦蟹咧就可以揀黑松露、金螺炒太子、波士頓龍蝦。咁貝殼咧就由鹿角貝咧就轉成紅響螺。咁鹽香走地雞咧我就唔變啦，都係揀翻去。融合菜咧就變咗大甲魚，時蔬都唔變啦，都係揀翻板藍根菜苗。主菜咧牛鬆飯咧就改成龍蝦湯手拉麵。點心同水果就冇變到，都係呢兩樣。咁每人加多100蚊咧就食多幾樣海鮮。咁最後嗰個鮮磨杏仁茶咧，佢原本生日咧就送長壽麵嘅，咁我就話後生女生日唔好送長壽麵啦，咁飲茶嗰日咧就送咗個鮮磨杏仁茶，我覺得好唔錯咯，咁我建議送呢個，咁個經理 OK。咁我唔花時間去讀個餐牌內容啦，咁特登擺個398蚊嘅餐嘅選擇出嚟呢，就俾大家多一個參考。咁其實我食咗佢498蚊個餐呢，我就覺得每個餐都有翻佢自己本身嘅價值，其實食邊個都冇所謂嘅。呢個國生好有儀式感啊！係咯。咁我諗入到個房間咧，新抱都有啲驚喜嘅，佢都喺度講話有儀式感啊！呢個生日。咁我咧就一早知道個經理安排房間俾我哋嘅。佢個燈都幾靚。新抱話燈靚啊，等我影下眼燈先。咁你就要講埋呢一個選主菜贈配菜咧，就可以安排房間之外咧，就係如果提早預訂咧，就免收服務費同埋茶位費。咁預訂咧就最少啊提前4小時就得噶啦。咁我哋另外咧就加咗支酒咧，就298蚊嘅。咁服務咧就唔使講噶啦，完全係高端服務。咁開餐啦，先嚟講下個魔方，跟住就鵝肝都上啊！哇，好有仙氣啊個鵝肝。咁咧魔方咧就其實就冇乜太讚嘅，亦都冇乜特別嘅。咁話山楂啦，咁其實可以酸翻少少嘅，個味可以出啲啦。咁而家咧就係甜甜地啊，似食啫喱糖啦，我會覺得。咁就講到個鵝肝啦，咁佢板栗鵝肝，咁我以為佢點樣板栗咯，咁原來咧係個造型啊，個造型係似板栗啊。咁鵝肝味亦都唔係好出啦，咁係用咗好少嘅鵝肝啦，我諗，咁係食個仙氣啦，食個氣氛咯，咁幾有儀式感咯。咁我嘅意思唔係嫌佢唔好食，亦都唔係嫌鵝肝少，咁係以呢個餐價咧，我亦都已經唔嫌噶啦。咁喺微信嘅時候咧，我只係問清楚少少問題啫，個經理咧就已經答我哋已經做到好抵噶啦喎。咁抵唔抵，中唔中意，吸唔吸引呢？就睇完我條片嘅分享之後咧，大家自己感覺啦。咁我會將個菜單嘅連結咧就放埋喺描述欄嘅。同埋咧，經理嗰個微信 ID 咧，我都會截埋圖放埋俾大家噶。有興趣嘅大家咧，就睇下加唔加到個微信啦。咁我只係義務嘅啫，唔好話我賣廣告啊！一陣間又話又喺度賣廣告啊咁。前菜出咗之後咧，主角就出場啦。王府王牌係花膠黃燜鮑翅，咁呢個嘅膠原蛋白咧就非常之豐富。咁魚翅同花膠咧喺廚師嘅匠心料理之下咧，就完全融合。咁又真係完全體驗到鹹鮮香糯油滑，係粵港美食中嘅經典。跟住貝殼上紅響螺切片啊，份量又唔係多啦，我就試咗一片，咁唔會好有驚喜。咁其實呢啲螺片啊，又或者有時食日本菜啲蝦兒貝呢，我都係覺得呢味道比較淡口噶。咁反而上幾條片啊，大起屋放題嗰啲刺身呢，2種螺片啊。咁我剪片嗰時以為一種啊，後尾阿師公話係有2種螺片啊，咁都好鮮甜同埋有螺味咯。到呢個鹽香走地雞啦，咁講真嗰句，我就真係唔係咁欣賞嘅。咁4個人半隻雞咁有幾難呢？個成本爭幾遠呢？我有多少覺得有啲講直啲咧，就肉酸咗啲啦呢幾嚿雞。再加埋咧，我對呢度啲雞係好有期望咁啊，諗住好正噶嘛。咁都嚟到咧，就係有啲乾啦，好似斬咗好耐咁樣。咁同埋個做法亦都冇乜特色啊，好平凡。到個融合菜啊，大甲魚個碟頭咧就似樣嘅，不過咧就我出咗少少意外啦，就拍唔到影片啊，就用張照片頂住先。咁呢個菜嘅味道都算係唔錯噶，不過咧又係帶點微辣啦。
鍾意野味有辣味嘅人士咧就會適合啲。好，到呢一個20年老菜寶焗東海大黃魚，咁呢個讚嘅，魚係新鮮，好正。至於個20年老菜寶咧，我哋大家都話食唔到啲咩咁特別。咁一人嘅份量咧就係1件嘅，就大件啲嘅。我件咧細件啲，就有2件。再跟住落嚟咧就黑松露金螺炒太子波士頓龍蝦，咁呢個正嘅，好正。啲龍蝦好新鮮，彈牙好食。咁就加埋糯米飯啦，咁啲飯亦都係好香甜。咁到呢一個新嘅菜板藍根菜苗，咁啊煮得腍腍地，呢個係好好食，好正。到點心我揀咗小籠包，呢個係正常好食嘅，一人一隻。咁大家俾佢評語咧就話皮薄汁靚。再對落咧就係呢個竹筒龍蝦湯手拉麵，龍蝦新鮮正嘅，咁有2嚿好似我記憶之中。咁就啲湯都係好甜好食，手拉麵都唔腍唔硬，又係好彈牙好食。最後咧就到贈送嗰個鮮磨杏仁茶，咁啊大家都好中意。咁佢啲糖咧就係分開嘅糖漿，咁啊可以自己自由落啦。咁我哋多數都唔落噶啦。跟住水果咧就湧泉柑，咁啊甜美多汁。到今晚嘅主題，我心抱生日，咁喺吹蠟燭許願嘅歡笑聲中咧，就食完呢一餐生日飯。好，咁嚟睇下成餐飯，大家俾佢嘅整體評價。喺平安金融中心屬於高端嘅地方，係深圳地標性建築，係世界10大高樓之一嘅建築物裏邊嘅餐廳，仲安排到房間同埋佈置。500蚊個餐，咁都算係抵食噶啦。你都聽到我好多個正好食，係除咗個鹽香雞我就嫌唔得大體之外，咁最後嚟睇睇張單，4個498蚊嘅餐，咁加一支298蚊嘅紅酒咧，就一共係2290蚊。咁呢條片就分享到呢度先，咁啊選擇都多多嘅，中意嘅話不妨嚟到一個愉快嘅週末，拜拜。